今次呢條佢又係有個圓形方程俾你嘅。咁佢今次就話咧，咁個直線叫 L 啦。佢話經過兩個地方叫 P 同 Q。咁我哋知道 L 嘅斜率 slope 係4嘅。咁佢就問你咧，如果 PQ 嘅 midpoint 叫做 ST， 跟住問你邊句 R 嗱，首先不如試下畫一畫佢幅圖睇下發生咩事。個圓形，不如都 program。好 program 1，咁打翻派功能。嗱，我哋入翻嗰3個數字啦，咁就係-18、-20、96，睇睇咩料先。嗱，個圓心係9，逗號10，半徑係咩咧？9.2195。咁二次方睇下咩嚟嘅？不如開方85。因為有條直線咧，就斜率係4，穿過兩粒點嘅，畫住條線先啦。因為個斜率係4嘅，佢話個 midpoint 叫 ST 喎，咁我醒埋 midpoint 啦，即係呢度中間點。嗱，佢就問你咧，喂，咁到底邊一句嘢係啱嘅咧？嗱，你發覺呢4個選項全部有 S 同 T 嘅，咁你睇翻 S 同 T 咩嚟 ？S 係 X 坐標。T 係 Y 坐標，咁大家諗一諗呢啲嘢似咩 ？S 變做 X， 將個 T 轉做 Y， 佢其實咁似一條直線方程嘅，只不過佢將個直線方程嘅 XY 咧代咗 S 同埋 T 入去。你問我嘅話咧，其實你唯一嘅資料係咩？呢個斜率係4，咁所以首先咧嘗試去揾個斜率。如果你揾斜率嘅話咧，斜率公式係負 A over B， 直線方程。頭先嗰個其實佢根本就係直線方程嚟。發覺頭兩個嘅斜率負1除4啊，咁其實係1/4。咁其實後邊呢兩個斜率就係負1/4嘅。咁你話咦？但係呢個唔係4嚟嘅咩？呢條線，咁點解冇4嘅咧？咁即係話其實佢呢個就唔係講緊呢條線嘅，因為呢條線係4。但係你發覺我單判斷個斜率，佢冇4嘅喎。咁大家會覺得係 A、B 啊？定 CD 咧，下邊呢兩個 CD 嘅。負1/4同4係有關聯，有咩關聯咧？就係相乘係等於負1嘅。咁如果斜率相乘等於負1，代表係啲咩？標緊佢係垂直嘅。把呢一點咧謎底其實已經解開啦。呢兩個答案好明顯係咩？係垂直嘅線嚟嘅。所以其實佢係問緊你呢一條線定呢條，就唔係本身呢一條。好啦，咁垂直呢條我哋知道個坐標係就係穿過圓心啊嘛，就係90啊嘛。咁我哋只要用翻90同埋個斜率係負1/4，我哋背翻公式 y 減10，即係 y 減 y1等於 m負1/4乘以 x 減9 x 減 x1。咁我哋就會出到條直線方程，就係呢一條直線方程。咁我哋整理好佢咧。成條式將4乘個隔離先啦，咁其實就係4y 減40等於嗱呢個就負嘅，負乘入去負 x 加9，咁你再將呢一個揼埋個左邊，將呢個9揼埋左邊，你就發覺答案就係 x 加 4y 減49等於0。x 同 y 就係 s 同 t， 咁只要你將佢代翻 s 同埋 t， 其實答案就係 C 啦。